大家好啊！有盧法亨咧同大家講奇異個案分享啊！今集咧就係有朋友向我求助，咁呢位朋友咧就好耐冇見，咁啊揾我咧，佢就話俾我聽，佢最近咧就有啲唔舒服，咁啊想上嚟問事啦，咁同埋咧就話見下我啦，咁啊睇下有乜嘢事情咁樣上到嚟，跟住先講啦咁。我發現咧有好多人咧，佢個運氣唔係咁好，同埋係有啲嘢喺身，咁佢咧就雙眼咧就好大嘅黑眼圈，咁同埋咧冇精神，咁佢就慢慢咧佢就一咧就同我講係乜嘢事嘅咁。咁佢一向咧都住喺港島區嘅，咁佢租約期滿，咁佢就要搬啦咁。咁佢搬個地方咧就係港島大坑嗰度，咁啊個位置就唔講啦。佢住嗰啲就係劏房形式咁樣。咁啊以前咧佢就自己咧都係同男朋友住，咁而家分開咗之後，咁佢就租約期滿，咁啊租地方啦。咁佢自己揾咗一度地方，佢就好中意嘅。咁啊跟住咧就睇咗乜嘢都包晒㗎啦。嗱，首先講一講，而家咧就有好多叫做一間屋裏邊劏幾間屋嗰啲，就因為咧個租金會平啲啦。咁啊同埋亦都係一應俱全啦。咁包租公包租婆咧就係會有好多硬件嘅配套，咁啊已經有喺度啦。咁就係有床啦，有雪櫃啦，有微波爐啦，有個電磁爐啦，咁樣煮食，咁啊有沖涼啦，電熱水爐啊，咁基本嘅嘢咧，所有嘢都有晒啦。佢咧就所有清潔咧就做晒，跟住先至搬入去。咁但係咧喺嗰度嘅床褥咧，佢就係有一張好薄嘅床單啊，咁啊再接咗一啲被鋪。咁當然嗰啲就唔要啊！咁我正咧就一陣間就會同大家講啊，點解咧係唔好要人哋嘅舊床褥？咁呢度咧我最緊要講一講俾大家聽。咁佢拎走晒嗰啲薄嘅被鋪啦，個床單啦，咁佢發現咧佢係有幾束頭髮喺度，咁啊佢會覺得就係哇！點解會咁多頭髮喺度嘅咁講緊咧係幾束，唔係幾條啊嚇，係幾束頭髮。咁佢諗一諗，咁啊都吸走晒啊咁樣，去清潔晒啊。咁啊跟住咧佢就買晒所有嘅床單啊、被鋪啊咁。佢嘅地方好細。咁所以咧，佢就自己去自行咧，去用香就品一品，形式做晒㗎啦。第一晚瞓覺咧，咁佢就已經咧聽到人哋咁啊，佢肯定唔係自己。咁佢聽到呢啲索鼻嘅聲，咁佢跟住咧就望一望，佢就一諗就已經知道，咦？唔通有嘢咁樣？咁嗰晚咧，佢就覺得係因為新地方，佢諗住咧係三寶床啦，咁就佢自己就瞓得唔係好自然，咁就成晚咧就醒下瞓下，基本上冇瞓過。咁啊，跟住又即刻咧買啲空氣清新劑啦，噴一噴啦。咁佢係覺得噴一噴所有嘢啊咁點知咧噴完之後咧，咁佢嗰日就頭赤赤，覺得係因為自己冇瞓覺，咁啊有少少好似想發燒咁樣。佢嘅工作係要輪班嘅，咁佢翻到去，咁啊覺得唔係好舒服，咁啊諗住休息一日啦咁休息一日咧，到夜晚佢買啲嘢食，咁啊瞓覺啦。
咁啊唔係好夜嘅啫。嗰陣時咧，佢自己就話係點零鐘，就唔係半夜。都對於我哋嚟講就好早啦。咁佢就點零鐘啦，瞓咗冇幾耐，三四分鐘到啫。其實個人都未瞓着啦，3-4分鐘一般。咁佢又係聽到呢啲，哇！咁佢覺得連續隔咗一晚都係咁樣，開咗燈啊，其他咁開晒，有燈就開晒。咁跟住坐喺度嗱，我而家搬嚟呢度，你搬走㗎啦。總言之咧，呢度所有啲好兄弟咧就麻煩你哋，我已經係拜過你哋㗎啦，就搬走啦咁。因為佢唔知道用咩方法，咁所以咧醒一醒之後咧，因為前一晚冇瞓啊嘛，咁佢實在好攰，咁跟住咧坐咗一陣間之後咧，咁頂唔順都係要瞓覺。咁瞓覺咧，咁佢自己咧就發咗夢咧，就覺得自己咧一邊咧側邊身咧就唔係好喐得，咁就好似咧俗稱就俾鬼責咁，輾轉咧就先至喐到。咁佢醒咗之後唔記得咗發咩夢啦。咁我問佢，咁佢唔知發咩夢啦。咁情況底下咧，咁佢就問我啦。咁幾時得閒啊？咁所以咧就早幾日咧就上咗嚟去見我。佢就喺另外一間屋嗰度，咁就有一對菲律賓夫婦咁樣話俾佢聽。哇！唔講又自可，咁跟住咧講俾佢聽咧，佢嚇到彈起啊！係乜嘢咧？原來佢住佢嗰間劏房嗰個女人咧係走咗噶啦。即係個意思咧係唔係走咗去第二度，原來係過咗身噶啦。咁佢就話佢咧就有 cancer， 咁跟住就唔知點樣，跟住佢就諗起之後，哇驚得好緊要啊！因為無論點樣嘅情況佢都驚啦。咁跟住佢就你租去邊度？因為你知啦，一間屋裏邊得幾夥人。咁跟住佢知道之後就好驚啦，因為住嗰個先前嗰個女人就因為 cancer 已經走咗。咁佢上嚟同我講，咁我見到佢個樣咧係直情唔妥當。咁同埋就係話佢自己咧有一刻咧就諗過去換嗰啲嘢嘅。咁但係我話如果咁樣，你可唔可以同業主講，咁你搬啊咁佢自己咧都話，因為業主咧就唔肯俾佢搬去第二度。咁因為咧你如果唔住，我揾第二個又係咁樣，咁簽咗約咁點啊？跟住咧呢位朋友話咗俾我聽之後，我知道佢有咁嘅情況咧，咁我即刻幫佢做咗一啲嘢咧，清除咗體內唔乾淨嘅嘢。咁我幫佢做咗個法事噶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因為咧同業主就仲係傾緊，咁佢就唔肯搬翻去啦。又因為呢個情況底下咧，佢就聯想起有幾束頭髮，就唔係一束咁。咁可能咧，因為佢自己住啦，咁好難去清潔啦，咁淨係即係可能係個床單都好耐冇換。佢諗起好多嘢咧，哇！突然嚇到好驚啊！佢跟住咧，佢就話自己好唔小心咁無論點樣都好啦，咁我就幫佢做一個法事，佢而家就冇事噶啦。不過佢就揾地方暫住咗喺第二度，咁暫時住先，因為佢都唔想住翻喺嗰個單位裏邊，另外一個位咧就好窄、好暗嘅仲窄啲、仲細啲嘅劏房。咁所以咧，佢就業主就未肯退租，咁但係就一路傾緊。咁佢而家咧就搬咗去第二度，咁跟住我幫佢睇過，佢先至搬入去嘅。咁佢就冇事嘅，但係咧呢度帶出咗咧，試過好多次，就係因為有好多朋友就係而家租㗎啦地方，咁但係租咧佢本身嘅硬件，大家咧都會用翻雪櫃啊、床啊。
電爐啊，同埋熱水爐啊，呢啲大家都會用翻。但係我就想同大家講，我要提醒大家點樣懶都好，床褥一定要換。我明白有好多朋友話：哇我見到佢嗰張床褥係乜嘢夢絲好貴嘅喎，乜嘢黃健咁樣好貴嘅喎，見到佢張床褥咧就唔想換過第二張。嗱，千祈唔好貪呢啲，唔好慳呢啲錢。只要大家係租地方，雖然係有晒家私喺度，但係有一樣重點就係床褥一定要換，記住。因為點解呢？人哋瞓過，不論好與壞都好，人哋係每日瞓喺度，你又吸晒人哋嗰啲氣嚇。如果人哋有病氣啊，或者係有啲乜嘢痛症啊，即係其實你諗下好唔衞生。你話雖然可以吸乾淨，但係你唔知人哋有冇賴屎賴尿啊？你唔知人哋有冇嘔咗一張床啊？有冇同啲動物一齊瞓覺？啲便溺係屙咗落去，係咪啊？所以記得大家任何家私你哋懶都好啦，即係譬如雪櫃用翻咁啊，我覺得係你清洗乾淨冇問題。太床褥咧係真係唔好講笑，床褥一定要換。記得呢一個係正就係一個問題所在，同埋就係如果平嘅床褥，一啲係乳膠床褥嗰啲係好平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記得啦，任何家具但係床褥係切實一定要換嘅。好啦，今集講到呢度啦，下一集就再同大家講其他嘅奇異個案啦。唔好忘記 subscribe、like and share 啊！拜拜。